人生仲要留一個夏天俾南法，勁輕鬆，全程咧就住尼斯5晚唔換酒店唔自駕，買張通票咧就可以任搭交通工具，每日再搭半個鐘火車，玩足5個小鎮，再加一個國家。首先留3日俾尼斯，瘋狂睇海，一定要打卡呢張signature嘅藍色凳，沿住蔚藍海岸踩單車，上城堡山俯瞰成個天使灣，仲影咗張自己嘅報紙。遠啲嘅景點可以去香奈兒峰嘅酒莊，打卡靚，但啲酒好難飲。羅斯查爾德家族嘅別墅靚，推薦，同埋勁 full booking嘅原來餐廳都值得一去。然後一日就去摩納哥，世界第2細嘅國家，但係咧係人均 GDP 最高嘅避稅天堂。呢一度有無數嘅跑車、遊艇，仲打卡咗 F1 賽道。呢一度嘅 Chanel service 係好過巴黎勁多。一日就去檸檬小鎮芒通同埋原來小鎮 East 參觀香水工廠。最後一日咧就去西邊嘅小鎮，有舉辦康城電影節嘅 Cannes，滿滿嘅加州風情，再去埋畢加索晚年度過嘅安茨。我覺得呢一度嘅海係仲靚過尼斯，完全唔捨得走。留言南法 send 6日行程俾你，要 follow 我先收到㗎。